歡迎呢位新朋友，全新嘅名字，中文名叫做湯君耀，亦都可以嗌佢英文名阿 Chris。Hello， Hello， 歡迎晒，主持好，你好啊。其實第一次上嚟一定好緊張嘅，咁我哋就令佢放鬆啲，放鬆啲，唔使緊張嘅，係輕鬆啲。哥哥姐姐會好錫你嘅。不如你話俾大家聽，你嘅你好搞咁緊張啦，做乜鬼？你今日食咗咩早餐啊？哇！好，我哋埋少少米先。好，食咗咩早餐啊？你今日？我飲咗2個蛋白粉。哦，哇！你超大隻嘅，即係話俾大家知咧，外形都好緊要啊。減緊肥最近啊！要減肥啊！嗱，咁注重身形咧，的確關佢嘅職業事嘅，因為其實佢未做歌手或者未正式派歌之前咧，其實佢係做 model 工作嘅，啱唔啱？有好多品牌都揾佢 event 啊，都會見到咧阿 Chris 嘅出現㗎啦。係，咁點解會做下 model？不如我都出首歌啦，咁咧？其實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唱歌嘅，嗯，即係我細個會好中意聽完啲歌之後咧，就上網會揾佢個 MMO，跟住就喺屋企係咁自己錄低自己唱，就不停咁唱咯，係可以由朝唱到晚。跟住係咯，一路中意唱歌，跟住到大個可能畢咗業之後就正式去揾唱歌老師學唱歌。哦，唱得最多嗰個歌手係邊個嘅歌啊？我聽嘅歌又唔係好多種類，都係來來去都嗰幾個歌手咯。係邊個？Eason 啊，我中意聽。跟住周杰倫啊、李榮浩、林俊傑呢啲最中意。好合理啊！呢啲係好好唱嗰啲歌手嘅歌曲啦。我中意啲歌手係可能聽落去有感染力啲，好細膩嘅歌種。係咪中意聽情歌或者唱情歌多咧？係都係啲抒情歌比較多。抒情歌。咁跟住咯，又揾老師學唱歌咯，順理成章就應該會加入樂壇嘅咯。但係點解一路都冇呢？我記得你應該第一個，例如係比較大型嘅演藝工作，係你參與咗一部電影。係咯，嗰陣時我其實喺大學喺美國大學都有輔修電影嘅。跟住畢咗業之後就有甄生賞識啦，就你意思係甄子丹先生？係就拍咗。同阿哥拍咗第一部電影《大師兄》，跟住就一路當係正式入行啊，就多數都係 model 工作比較多。係咁，直至幾時？邊個係 key person？喂，其實試下唱歌、錄音啦咁。你又跟老師學啦咁。跟住我唱歌係我依家簽咗間新公司，咁我公司我 manager 同埋同事都係唱片公司出身嘅。哦。咁佢知我中意唱歌，咁就問我Chris， 你想唔想試下唱歌啊？可以。line up 下咁樣。想聽叱咤樂壇更多嘅內容，你可以喺手機嘅 Hong Kong Tuber App 同埋881903.com， 逢星期一至五中午12點免費收聽直播。係今年嘅事，今年嘅事係。係你暫時聽到呢一度咧，或者睇成個訪問咧，佢好哀啊，好被動下嘅，好被動下，好緊張，好緊張，唔使緊張，放鬆啲，我哋唔會蝦你嘅。最緊要其實係俾我哋聽眾認識你多啲啫。好啦，而家你正式介紹自己，頭先嗰啲都係 warm up 嚟嘅啫。而家輕鬆咗啲未啊？好啲，好啲。好啦，正式介紹俾我哋嘅叱咤樂迷聽啊！而家聽緊903嘅朋友，你究竟係邊個呢？Hello， 我係 Chris。咁我本身爹哋都係做藝人嘅，演員嘅。咁可能由細到大，因為爹哋星二代呢個關係，所以都會有啲唔同嘅工作機會啦。跟住可能正式入行係大學畢業之後，就拍咗呢部第一部電影《大師兄》。係，咁會唔會係因為星二代或者即係爹哋嘅關係啦？其實細個就已經二話不說，我一定係做演藝㗎啦。都算係嘅，因為都半隻腳踏咗入娛樂圈。或者係一出世其實已經係焦點啦，有入場圈啦。但係我其實由細到大都想唱歌嘅，但係就一路唔夠信心咯。但係冇同屋企人講過咩？即係你哋嘅，佢哋唔知添啊。唔知。冇表達挨到咁啊！佢屋企人都唔講啊。我驚，因為我驚屋企人擔心啊，成日都所以好少同屋企人。唱歌會擔心啲咩啊？即係可能未必揾到食家咁啊？定點啊？想做好啲先揾佢同佢講啦。OK，但係你當時嚟咗美國係應該讀電影啊嘛，讀電影。咁點解唔當時咁中意音樂唔去讀大家都話啦，去 Berkeley 嗰啲啊，讀音樂啊，主修其他嘅音樂課程咁咧？
我中意唱歌，但係我又冇玩樂器嗰啲。亦都唔係創作型嗰方面。咁啊一路唔夠膽講啦。喂，咁而家即刻出㗎咯喎。咁有冇同爹哋講咧？出之前或者喂我真係未講，仲未講嚇佢唔知你做歌手㗎，佢唔知你今日嚟商台做訪。唔知啊。我諗住出咗之後先再同佢講啦。 surprise 咁樣啊，快晒嚟。即係你都唔係好交代俾屋企人知你做緊咩喎？爹哋雖然我唔係好意思直呼其名啊，湯鎮業先生係湯鎮業先生，湯鎮業先生。你個仔而家喺商台叱咤903做緊呢個音樂節目訪問，因為佢做歌手啦。俾佢睇啊！係啊，好笑啊！好，有咩説話同爹哋或者屋企人講啊？而家橫掂其實原來未知嘅喎。但媽咪應該聽緊，媽咪。係咪 Auntie 你好啊？咁有咩同爹哋講啊？冇啊，出咗歌會 send 俾佢聽啊。好啦，終於有機會啦，係咪？可能係會想講翻，其實我細細個都想嘅啦，不過我怕醜唔夠膽講嘅。跟住爹哋話：哎呀，你早出聲啊嘛！係啦佢聽我唱歌嘅，其實佢覺得點啊？佢都有讚我嘅，但係佢唔知我出歌咯，會係。勁被動啊 ！OK，咁嗰啲係之前嘅事啦。咁希望大家如果認識湯鎮業先生嘅話，俾佢聽。你個仔而家正式做歌手啦。咁啊，當然亦都係即係上天嘅安排啦。雖然你咁挨咁被動，原來你個 manager 咧就係做開唱片公司嘅。好啦，咁佢要同你講要做歌嘅時候，既然係你嘅夢想啦，有啲機會啦。係啦，你個內心係點咧？喂，其實我想唱周杰倫嗰啲歌，我想唱 Eason 嗰啲歌，你嘅諗法係點咧？我嘅諗法係又開心，但係又好緊張咯，因為好驚，即係我係由細到大都好驚別人嘅諗法，咁可能我即係對自己冇信心，但係我身邊人好多朋友鼓勵我啊。係，喂，我哋真係可能會誤解嘅，譬如星二代，我哋成日諗，咁你一出世就已經有好多焦點啊，或者成日被叫做星二代，又會帶你出席唔同嘅 event 啊，屋企人好多機會，但係反而你係害羞嘅喎。係啊，好害羞啊！咁細個爹哋有冇帶你出席唔同嘅活動？你會唔會好驚㗎？我少嘅，知道你咁嘅性格。OK，咁真係要唱歌咯喎，咁你點啊？你都要收埋你嘅害羞，或者表達自己，因為個機會終於嚟啦嘛。揀歌方面或者唱咩類型嘅歌咧，你自己嘅參與度係幾多？揀歌方面我都係會，我中意聽嘅歌，我頭先講中意啲比較細膩抒情啊，即係你會聽每一句都好觸動你嗰種歌手咯，中意聽呢類型歌。咁啊點樣開始咧？manager 係俾一紮 demo 你揀定係點？我 manager Vicky 介紹我俾 Vicky 識，跟住 Vicky 幫你做 A&R 嘅工作啦嚇。係 Vicky Chan 啊？係。跟住佢就俾咗一紮 demo 我聽咯，跟住就我記得同 Vicky 第一次見面係唱 K 嘅。哦，當好似試音咁噶啦，係嘛？跟住我就嗰陣時就唱咗啲歌俾佢聽，佢就了解我把聲，跟住就揀咗啲歌俾我揀，跟住 end up 就揀咗呢首歌。咁你介紹一下你呢一首新歌俾大家聽，一定好有感覺㗎，係咪？你中意細膩嘅嘢？呢首歌係叫 Friendship Only。其實呢首歌我 demo 我第一次聽係佢首歌係講北海道落雪嘅，咁我記得我同我公司嘅同事聽到都覺得好有感覺，第一下聽已經有成個畫面出咗嚟，就好浪漫。第一次聽個 melody 就俾呢首歌吸引咗，咁之後就final 咗揀呢首歌，跟住至於個歌詞咧就我好搞笑嘅個 story，係我公司又問我你會唔會歌詞會有啲咩諗法啊？有咩 idea？ 跟住我就話冇喎，諗咗好耐都諗唔到。其實可以直接用翻 demo 嗰個內容嘅喎。係咯。即係去日本又跟住我公司一啲同事唔知點解，因為我身邊都有啲好 close 嘅女仔 friend。係。佢就成日問我呢個女仔係咪同你有嘢啊咁樣。跟住我成日都好尷尬話冇啊，朋友嚟嘅咁樣。跟住就慢慢就有呢個 idea。Friendship Only 就劃清界線，就諗到呢首歌名啫。都真係嚟自自己嘅故仔嚟喎，即係以後咧，再有啲朋友問你，你同邊個係咪有嘢咧？你直接對呢首歌俾佢。但係我就係嗰啲係普通朋友嚟嘅，真係我公司啲人就係佢誤會我咯。好怕醜，好怕醜。唔係我哋意思就係呢首歌好有功能啊！係啊，你以後唔使答啊！
就咁 send 翻聽我呢首歌係啦，咁樣聽呢首歌啦，係 Friendship Only 嚟㗎。既然咁想做歌手，亦都終於有機會啦。入錄音室嘅過程，仲要面對住阿大監製周石漢係咯，喎，好緊張喎。應該係第一次識佢定係點樣？第一次識佢哋。係啦，但係嗰個過之前都程點樣？有上網睇過佢，聽過佢啲歌。講俾大家聽下，你哋嘅合作係點樣？冇啊 Randy 好 nice 其實，同埋主要喺錄音室都係我哋兩個夜晚嘅時候，跟住我哋會一齊食嘢啊、傾偈啊。佢都好 nice 好 chill，即係佢都年輕啊，所以都好傾傾到偈偈，有少少鬼鬼地嗰啲咁係咪？嗱，我感覺到咧，應該喺錄音室嘅時候同而家呢個狀況好緊張嘅，係咪？咁你點樣戴住個 headphone 喺個咪前面聽到自己把聲個緊張法係點咧？第一次入錄音室好緊張啊，係因為平時聽歌咧嚟自己唱歌聽出嚟，同埋喺錄音室第一次聽把聲係會唔認得自己把聲喎。跟住阿監製都同我講話，呢個好正常嘅事，慢慢去多幾次嘅習慣。所以俾你試幾次嘅，佢同你一齊都錄咗好幾次個 session。咗幾個 session 啊都。哦。同埋因為我本身有鼻敏感咧。我記得我有一兩次去都係鼻敏感好嚴重，錄唔到啊！跟住唔係好錄到咯，跟住佢又教我點樣去，佢話可以攞鼻壺洗鼻，佢話好多歌手咁做。叱咤樂壇繼續陪你熱鬧樂壇，即刻 like、share、comment， 再喺 YouTube 撳着個鐘仔訂閱啦！想隨時隨地聽翻精彩節目內容，快啲訂購商台節目重溫啦！